大家好啊！又到星期六講標講西嘅時間啦。今日嘅話題係逆市玩咩標啊？開始咧，我哋就俾其他啲嘉賓發表佢哋嘅意見先啦。呢度我華哥同 Steven 咧就最尾先至講出我哋嘅一啲觀點啦。OK。大家好啊！咁今次嘅題目呢，就叫做逆市玩啲咩啊？咁作為一個標迷呢，喺逆市嗱，因為咁我詮釋今次阿達人嘅題目，想我討論啲咩啦？我諗呢，我估呢，佢會認為，即係佢會預測啦，未來嘅經濟環境呢，就一般嘅啫，即係全世界都係咁噶啦。有疫情啦，有打仗啦，咁啲供應鏈又做唔切啦，咁樣又斷啦，咁樣又搬嚟搬去啦。成個大環境就一般啦。咁如果係一般，咁失業率其實都唔低嘅，其實都。咁喺呢個咁有少少不景氣嘅經濟氣候之下呢，咁如果作為標迷，如果真係玩標，玩標真係可能有啲標迷呢，就個個月買標喎。同埋我識得啲標迷呢，即係都係客嚟嘅。原來佢哋係 practice 呢個靜態收藏，原來唔少喎。靜態收藏係咩意思啊？知唔知啊？就係佢唔賣嘅，佢入貨咯，佢會賣，都賣得好密嘅，即係一個月買一隻，但係佢唔會放嘅，就叫做靜態收藏。同呢個動態收藏係唔同嘅，分得開。你 practice 呢個靜態收藏，咁你知道我啲客嘅實力係幾高啦，個個月入一隻，係咪啊？都玩咗咁多年，係唔出貨嘅，係純粹我嚟睇嘅啫，我嚟擺嘅啫。OK， 不過呢個講多咗啦。咁其實呢，即係如果經濟環境差咁樣，即係量力而為啦。即係第一樣嘢你梗係要中意啦。咁呢個，但係中唔中意？但係中唔中意好主觀嘅，其實可以變嘅。譬如你唔中意呢隻錶好多原因嘅，其實就即係你可能未認識佢啫，你認識下你就會自然中意噶啦。得唔得？你了解多咗，咪自然中意咯。第二就係財力啦，即係我都好中意 PP 咁，但係財力負擔唔起咁，冇辦法㗎，係咪先？就算我中意都冇用啦，我就唔會買一隻百幾萬嘅 PP 㗎嘛，或者幾廿萬嘅 PP，我就唔會啦，即係冇咁嘅能力啊，直情係。咁我諗試下，如果即係譬如你玩開高價標嘅，即係幾萬蚊至到十零萬嘅，咁你試下，不如睇下啲中價標。其實中價標又唔係太差啦。我意思中價標呢，就係我舉啲例啊，譬如中價標嘅牌子，譬如係1萬至2萬附近啦。咁其實我都會或者1萬至2萬、3萬樓下啦。咁我呢啲 range 呢，我都叫中價標。譬如牌子舉個例，伊波魯啊、梅花啊、英立格、寶路華啊。Aorus 啊，咁呢啲就叫中價標。其實中價標咧有啲好處嘅，就係譬如你入到標行，你淨係問佢咯，喂，有冇啲特價中價標？牌子又唔差，都係中價啫，係咪先？中價標有啲咩好處咧？長遠嚟講啊，我舉個例啊，你覺得即係做高中低嘅標，邊樣嘢會留得最耐啊？即係計個 probability。very likely 好有可能咧，真係。你玩高中低都玩啊，假設啦。其實30年之後啊，留得低嗰隻呢，係真係隻中價標，可能係寶路華啊、英立格呢啲嘅標。我解釋俾你聽點解。好簡單，譬如一隻貴標嘅呢，好多時候呢，即係經歷過幾廿年呢，真係 trade 咗嘅，唔出奇嘅，或者放咗嘅，唔係個個都係咁有能力 practice 呢個靜態收藏噶嘛。得唔得？咁勞力士更加啦，係咪先？好多人都放咗啦，我好多客都，你啲水鬼升到咁冇啦，放咗噶啦呢啲，即係幾萬蚊以上嘅，真係有個二手嘅，即係嗰個圈子係嘛？有賣咁樣，咁啊好容易冇嘅呢啲標，即係你拉長幾廿年嚟睇，唔係睇幾年咁樣。咁如果啲標真係低價標嘅，即係入門標，即係幾千蚊啊，3、5、7千嗰啲呢，咁亦都係冇嘅。你拉長20-30年呢，嗰啲標呢壞咗你係唔會整嘅。
你買部電話二三千，即係唔好話二三千啦，即係五六千電話壞咗你都唔會整啦，都係掉噶啦，都係。咁呢，就係即係中價錶有一樣咁嘅特色，有一樣角色唔係特色，角色就係呢。你睇翻啦，可能呢30年、20年之後呢，留得低呢，就係嗰隻英納格，就係嗰隻寶路華，而唔係貴啲嘅勞力士，或者亦都唔係平啲嘅Citizen精工，唔係呢啲咯，反而係中價萬零蚊呢，壞咗，你係咪好想整佢呢？其實你又唔係好想整佢嘅，擺住先啦，即係有機會先整啦。即係勞力士壞咗，你即刻去走去整啦，係咪先？即刻唔整你都瞓唔着。咁啊，千零2000蚊、2、3千嗰啲呢，壞咗呢，唉算啦，整都唔整啊！你整都要成千蚊，出到去報價都點樣都要，都係唔整啦。咁啊，直情掉咗佢啦，直情。咁所以呢，留得低呢，都係中價錶。嗱，中價錶有好多好玩嘅嘢，就係呢，好多時呢，俾人忽略嘅呢，都係呢個，即係呢個咁嘅 tier 嘅錶啊。咁呢，嗱，即係可以。譬如你入到錶鋪咧，即係有啲歷史嗰啲咧，嗱，譬如好似我哋錶鋪咧，你可以直情問個 sales，喂，其實有冇啲特價嘅咩牌子？即係譬如你揾中價錶嘅，哦，特價嘅中價錶咁樣，即係你即係問佢。其實 NOS New Stock 都唔怕嘅，因為點解咧？一間鋪咧做咗咁耐咧，佢冇可能隻都賣到嘅，做咗10幾20年嗰啲，咁一定有舊貨嘅。咁啊舊貨。再特價賣，咁呢啲如果即係中價錶1、2萬嗰啲，特價賣特到變做幾千蚊，咁係咪好？佢原本身嘅質素都係萬幾2萬蚊嘅，譬如啲寶路華。咁但係如果再特一特，變做幾千蚊，係超正咯，真係，即係有一個角色喺度嘅中價錶。咁所以呢，玩咩錶，梗係玩中價錶啦。Hello， 大家好啊！咁啊，今日咧就響應錶之達人嘅主題啦，就係逆市玩咩錶。咁其實呢一個主題其實咧，對於我嚟講，其實可以再擴充個內容，就係叫做究竟我哋要除咗玩咩錶之外，究竟亦都要用一個咩態度去喺呢一個咁叫做富有挑戰性嘅一個環境裏邊去玩錶咧？咁其實我就歸納咗3點嘅，咁啊希望都可以令到大家可以去思考一下啦，去諗究竟，究竟大家覺得呢啲觀點係如何咧？咁樣。咁第一點咧就係你玩錶咧要自己量力而為，要玩得舒服嘅。即係個意思就係，即係當你去選購一隻手錶嘅時候啦，你自己係要冇壓力，買咗你係唔會令到你個經濟環境會有轉變啊咁樣嘅。呢個我覺得係好重要嘅。係啊，你如果為咗真係去追求某幾大嘅牌子啦，咁你而走去買咗之後，令到你自己影響咗你自己嗰個成個嗰個譬如經濟結構或者生活嗰個質素咧，咁我就覺得你真係要放棄啦，真係要放棄就要俾呢啲嘢，因為玩錶係真係一個你真係要一種樂趣嚟嘅，你並唔係話去一啲必需品或者你係去追求一啲，即係你同柴米油鹽，即係柴米油鹽貴一貴你都要買，因為你要食啊嘛，食即係民以食為先，一定係冇辦法㗎啦呢啲嘢。咁呢個就係第一點啦。咁第二點咧就係玩咩錶啦咁你玩咩錶啊？你梗係一定要揀一啲性價比高嘅錶啦。咁咩係叫性價比高嘅錶咧？咁就係你去做一啲評比啊，睇多即係自己當然即係你玩錶，你真係中意嘅，你願意投入個時間去做功課，咁呢啲其實都係樂趣嚟㗎。你去做功課，你去研究一啲錶款嘅時候，其實都係一種樂趣咯。即係你可以喺市場上面揾到一啲牌子啦，一啲款式啦。原來佢個配置都好正㗎喎，即係佢個配置可以即係你唔好話完全媲美到一啲好頂級嘅製錶牌子啦。你話可以係去到一個接近嘅水平啦。
咁其實係 O K 嘅喎，即係你可能去某啲機芯嘅話，佢係有啲好高嘅抗磁抗震性嘅。哇！你一屏俾到可能甚至乎呢啲配置更加，你一屏俾到可能甚至乎呢啲配置更加優於一啲高級製錶牌子嘅時候，咁你咪一個好好嘅選擇咯。即係你以一個好平嘅價錢去買到一隻好錶啊！咁呢樣嘢其實都係喺呢個逆市嘅時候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 point，可以值得大家去參考啦。呢個非常之重要啦。嗱，第三嗱，成日睇錶之達人咧，一句口頭禪，我相信大家都知啦，超筍價，好我都覺得好正啊！呢個字，呢個就係第三個 point，超筍價。即係當你去發現一啲牌子，可能有一啲店鋪，又或者可能佢係同一啲商場去做一啲合作嘅時候咧，即係某啲牌子佢可能會做到一啲比平時好低嘅一啲嘅優惠折扣嘅時候咧，呢啲咧就係一個入手嘅好機會啦。咁呢啲當然就按翻個別情況，有時可能就天時地利人和啦，即係咁啱我想買隻錶，我行過商場我又見到，哇！原來做緊一個叫做可能週年慶乜乜乜，總之一個噱頭啦，咁哇！即係加埋嚟個折頭，哇！真係超筍價喎嘅時候，咁你咪可以入手咯。嗱，呢個就係第三個 point 啦。咁所以其實綜合咗1、2、3呢三個 point 咧，咁大家其實喺呢一啲咁富有挑戰性嘅一個環境裏邊咧，去令到自己玩錶係要開心，要冇壓力嘅。咁我再講多少少啦。咁因為其實呢啲環境講真啦，冇乜邊個心情會非常之好嘅。咁所以正就係呢一啲時候，即係好多人有唔同嘅興趣啦。有啲人即係想個心情好就會去做運動啊，去跑步，去做 gym 啊。咁有啲人又中意去行山啦，有啲人又中意琴棋書畫咁啦，即係做完就好開心咁。玩錶都係其中一種興趣啦。咁即係大家唔好笑我啦，我有時攞自己個盒錶出嚟咧，會對住盒錶笑嘅。人哋睇到我以為我係傻嘅，做咩睇隻盒錶喺度笑咧？咁呢啲就係你對佢嗰個興趣同埋你見到嗰樣嘢，你個心情係會好轉同埋會令你開心嘅時候，咁呢啲咪你嘅興趣咯。咁所以就係你喺呢個興趣裏邊係會令到你開心之餘又冇壓力。咁你個人嗰個情緒嗰個就會 balance 翻咯。咁所以呢樣嘢都係呢三個 point 以外，我都想帶出一啲信息俾大家咯。咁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可以有多少思考嘅空間，覺得原來喺唔同，即係就算喺呢啲咁樣嘅環境之中玩錶，都可以有唔同嘅思想啊，或者甚至乎係一啲另類嘅玩法咯。咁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啦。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先唔講太多啦。咁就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各位錶迷，你哋好啊！又到星期六嘅講錶講西啦。咁我上個禮拜一樣啦，我都會拍條片呢，咁俾達人俾佢擺喺佢嗰條講錶講西嘅片入邊嘅。咁今日嘅題目呢，就係話逆市應該點買錶。咁我就諗咗一諗啦，即係而家呢，就好多人話即係當炒嗰啲款呢，咁價錢呢開始就下滑啦咁樣。咁對我哋錶迷有乜影響呢？咁我諗咗好耐，究竟應該點樣講呢？對我嚟講有乜影響呢？跟住我又諗咗好耐，跟住就話其實老實講係冇乜影響嘅。咁點解咁講呢？我就覺得呢，其實你買錶，你話炒錶，其實咪就係好似即係之前嗰段時間啦，樓市升到冚冚聲，或者股市升到冚冚聲咁樣啦。當樓市先啦，升到冚冚聲，你去買樓唔係因為你想住，係咪先？嗱，譬如我買樓，我係想即係住入去啊，或者買俾屋企人啊咁樣噶嘛。咁如果你買樓係純粹因為你想炒嘅，咁你唔係真係話自住嘅用途嘅，咁即係個用意就唔同咗啦，係咪先？咁譬如話我如果買樓我自住嘅，咁冇所謂㗎。其實你講真啦，最緊要我唔係最高位入啊，咁我買完之後我都係住喺入邊。咁你價錢升，咁我都冇辦法㗎，係咪先？我住緊唔通即刻自己即刻唔住咁賣走咩？係咪先？就算我制啊，屋企人都鬧死我啦。咁至於樓價跌嘅時候，咁其實我都係住緊，雖然呢就內心未必係最好受嘅，不過其實真係影響都唔係話真係好大咁樣，因為我係自用噶嘛，我係自住噶嘛。
咁我覺得戴錶就一樣咯，即係如果你買錶嘅，譬如好似我咁，主要都係即係自己欣賞啊、自己戴啊，或者送俾屋企人啊、送俾朋友咁樣樣，或者咧送俾錶迷啦，係咪先？咁其實咧影響真係唔係咁大嘅喎。咁我都係戴緊隻錶啫嘛。咁其實講真啦，你好似就算買車啊、買錶都一樣啦。其實絕大多數咧，你之後放咧，其實都未必可以去翻原本嘅價錢，甚至話你話有炒價咁樣樣嘅。咁我覺得其實乜嘢嘢都係㗎啦，你樓價、股票啊升得咁上下，梗係有叫咩技術性調整啊，一定會係下跌翻。咁你唔通不斷咁上升，但係人工係咪不斷咁上升先？係咪先？如果你人工不斷咁上升，咁啊，我覺得你啲錶不斷咁上升個價錢，咁係好正常嘅。但係人工大家心知肚明啦，而家尤其香港嘅經濟或者環球嘅經濟都唔係最好嘅，咁你點可以expect 係錶嘅價錢不斷咁升唔會跌？好似有啲 YouTuber 咁講啦嚇，都唔會跌嘅咁樣，不斷咁升，但係你人工咧就不升反跌喎，仲要大家猛去排隊輪兩餸飯喎，唔係排隊去半島喎，咁你心知肚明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就覺得，如果你本身個出發點你唔係買錶係為咗炒，不斷咁樣買嗰啲最當炒嗰啲咧，其實對你嚟講咧，影響真係唔係咁大嘅。咁當然如果你淨係買錶，你都唔理3721，總之係話最炒最熱捧嗰啲你就去買咧，咁當然咧，對於呢啲錶迷嚟講咧就會有好大影響啦。咁對於我相信啦，睇錶之達人同埋我個 channel Why Watch Well 嘅朋友嚟講，我相信你哋都係未必會係真係跟住大家一窩蜂去炒嗰啲當炒嘅錶嘅。咁其實咧，老實講，對大家影響就唔係真係咁大嘅。咁喺逆市嘅時候買錶係點樣樣咧？咁其實我覺得喺升市逆市對我嚟講都係差唔多，就係我會買啲我真係好中意嘅錶啦。或者性價比好高啦，價錢又唔係好貴啦，咁其實就算佢升少少跌少少，對我嚟講都唔係好影響，但係我真係可以戴到啦、睇到啦、上手玩到啦，咁其實都會開心嘅。咁我覺得喺跌市嘅時候咧，尤其係譬如話你話 PP、AP 啊、Rolex 嗰啲當炒嘅款。佢個價唔再咁強嘅時候咧，咁我相信咁有啲錶迷就如果唔係應該唔係錶迷，如果有啲玩家就可能覺得，都冇肉食嘅，咁不如我直情唔好玩錶啦，我買第啲嘢啦嚇，再保值啲買黃金或者買咩咁樣啦。但係如果對於錶迷嚟講咧，咁我覺得即係就算佢哋唔買嗰啲最當炒嘅錶，咁佢就可能諗，既然都係咁噶啦，係咪先？我都唔係買錶係一定要等佢升嘅，咁不如咧就買啲錶你真係會戴啦，你會欣賞同埋戴起上嚟你開心，又唔使鏡住嚇，好似買層樓喺個手上面咁驚，係咪先？咁我如果係咁嘅話，咁你其實你買自己中意嘅錶，價錢自己又可以應付到嘅，咁咪 OK 咯。係，所以呢個我嘅睇法嚟嘅。咁譬如我都順手拿3隻錶俾大家睇下啦。咁嗱，譬如呢一隻咧就係 Waldorf 嘅手錶嚟㗎，Waldorf 手錶。咁幾大隻下嘅，咁或者我都度一度俾大家睇一睇先啦，都幾有份量㗎。咁我呢隻錶咧，老實講我就唔係成日戴嘅，咁不過咧就間唔中攞出嚟咧都幾開心嘅。呢隻錶咧見到都45mm 錶徑㗎，咁厚度咧都15-16mm 嘅，咁呢隻錶有翻咁多份量，因為佢用呢個7750嘅機芯啊嘛，咁計時機芯本身已經係厚啲嘅啦，咁好有份量。Waldorf 嘅手錶，咁大家可能諗起 Waldorf 咧，就會諗起佢嗰啲即係咩skeletonized 啦、鏤空機芯啦、陀飛輪嗰啲啦，但係原來佢竟然有出計時嘅手錶喎，同埋 Pilot 大家見到3個人再加2點啦，都好明顯係一隻飛行員嘅手錶嚟㗎。因為而家 Top Gun 好 hit 啊嘛，所以我又講多次飛行員嘅手錶啊，我喺自己嘅 channel 都會介紹多啲嘅，我相信。咁而家咧嗰個中字計時秒針已經行緊啦，咁佢仲有啲累計盤啦，咁一陣間咧都會即係呢2個累計盤咧，咁都會喐嘅嗰支指針，咁呢隻係秒針啦咁樣樣。咁呢隻錶咧我都覺得好有份量，同埋佢即係啲襯色咧，即係其他嗰啲錶真係比較少見啲嘅，係咪啊？比較少見啲。咁或者俾個底大家睇下啦，佢仲做埋透底嘅喎。哇，係咪啊？咁個陀啦都有啲魚鱗紋嘅打磨啦，寫住 automatic， 係當然係 automatic 啦。仲有係10 ATM 100米防水。Waldorf 出呢啲
Pilot 嘅手錶咧，即係佢又真係出得唔多嘅喎。不過咧，我見到呢隻嘅時候，我就覺得哇，好中意啊！咁當然個價錢亦都非常之正啦。我記得個定價咧，如果冇記錯，都係講緊係6000零蚊嘅啫喎。係啊，6000零蚊計時機芯，咁佢寫住 Made in Germany， 哇！咁所以我都忍唔住入手啊。所以都係嗰句啦，就係佢個價錢又唔係好貴，咁啊，但係你咧又好中意個設計喎，咁所以我咪覺得咁都 OK 啦，係咪先？咁啊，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啦，好有份量啊呢隻，係啊，真係好有份量，都幾厚下嘅呢隻錶。咁啊，戴上7寸嘅手腕，好在有7寸都頂到下嘅。咁佢呢邊咧亦都有個牌仔寫住咩咧 ？Limited Edition 200隻嘅。咁我好慶幸啦，佢有200隻，我可以入手到其中一隻，非常之正啊！計時機芯係咁啊，第二隻啦。咁第二隻想同大家講呢，就係呢一隻大家都應該耳熟能詳啦，就係呢個 Oris 嘅 Big Crown Pointer Date。係啊，有指示式日曆嘅，咁佢個設計咧都好復古嘅。咁啊，頭先嗰隻係45mm 啊嘛，或者拍埋又俾大家睇一次啦。呢隻45mm，呢一隻咧就復古設計，咁當然唔可以太大啦，就係呢個40mm 嘅。咁啊，佢有呢個教堂式指針啦，係啦，呢個時針啦。咁跟住咧就呢個好復古嘅火車軌啦，呢個外圈咧就係錢幣嘅外圈啦 ，Coin Edge Bezel 指示式日曆啦，成件事都好復古。叫得 Big Crown， 當然個錶冠有啲大啦，係咪先？咁啊，其實有實質嘅用途嘅，就係你上鏈啊、校時間咧都會好舒服，甚至係你戴住手套咧都會好方便嘅。咁啊，襯呢條好靚嘅啡色皮帶啦、牛皮帶啦。咁跟住呢度用個 pin buckle 啦，呢個球，咁啊佢就冇做透底啦呢一隻。咁佢個機芯咧其實都係 based on SW 嘅機芯啦。咁佢呢一個就係限量版嚟嘅。啊，頭先嗰隻又係限量版喎，呢隻又係限量版，呢隻多啲啦。呢個限量咧1931隻，係啦1931。咁咧其實佢就有段故事嘅，就話唔知點樣復修咗瑞士嘅飛機啊。咁啊，跟住出呢個限量版咁樣啦。其實我之前都拍過段片介紹啊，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咁其實咧，佢嗰個 Big Crown Pointer Date 啦，同佢個 Diver 65咧一樣，都係有好多唔同嘅變奏㗎，唔同嘅色啊，不鏽鋼殼啊、銅殼啊咁樣。咁大家就好多選擇嘅其實。咁啊，而家興復古嘅手錶嘛，咁呢一隻超復古啦，真係。所以好正，其實佢而家有啲出咧用自家機芯添嘅，佢 Oris 就可能出得再細隻啲都有嘅。咁呢隻咧就係而家睇落咧啊，好似都大啲喎，係咪40mm？其實佢而家出啲咧再細啲嘅都有嘅。咁頭先嗰隻咧 Waldorf 咧，其實講緊係我話定價都係6000幾蚊啦。咁呢一隻嘅 Oris 嘅 Big Crown Pointer Date 咧，都係萬幾蚊咁樣啦，萬幾蚊。咁當然係都有折嘅，咁但係話晒咧，呢一隻係 Swiss made 啊嘛 ，Oris 同埋 Oris 呢個牌子咧都即係叫出名啲啦咁樣。係啊，咁介紹咗兩隻嘅 Pilot Watch 之後咧，咁啊或者又攞呢一隻嚟睇一睇啊，呢隻咧就唔係 Pilot Watch 啊，肯定唔係，係 Pocket Watch， 係懷錶或者陀錶。咁呢一隻咧就係波爾嘅手錶啦。但係咧，佢係網上先有得賣嘅。咁啊，其實有段估嘅，因為咧，我而家咧就有13000接近14000嘅訂閱者啦，好多謝大家支持啦。咁我啱啱過1萬嘅冇幾耐嘅時間咧，咁就有位真係好忠實嘅錶迷啊，佢就喺網上訂咗俾我，跟住就送咗俾我，真係好感動啊！所以後面咧都有呢個嘅 Why Watch World 係啊，寫咗喺後面，所以都真係。好開心啊！咁呢隻陀錶咧，佢就叫做 Secometer， 因為咧佢下面呢度有個秒針嘅轉盤嘅，大家隱約見到係咪啊？係啊，見到嗰個秒針，其實呢個秒針盤啦喺度轉緊，咁所以呢隻錶咧就好有味道啦。咁佢又唔係 exactly 係嗰個叫做寶璣針嘅，佢係菱形就唔係圓形嚟嘅。咁啊，但係其他嘢你見到啦，所有嘢都係有好復古嘅設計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我今日想講就係話咧，咁既然你都係即係可能嗰啲當炒嘅錶咁啊，即係炒唔起啦，個價又跌咁樣，咁其實都係歸根究底，你去翻
最緊要嗰個 point 就係、其實你買錶係因為你自己中意啲錶，你係真係會戴，係會欣賞啲錶嘛，係咪先？咁其實既然即係錶其實都唔係愛嚟炒嘅話，咁就更加應該係買啲你真係自己係欣賞啦、中意嘅手錶。譬如話你係欣賞嗰個牌子，譬如話 Oris 咁樣啊，佢到而家都係一個獨立嘅瑞士牌子。咁啊，佢出嘅錶咧，其實都有歷史啊，嗰個設計啊咁樣樣。咁你欣賞佢，你買佢嘅手錶係咪？譬如話呢一個 Waldorf 嘅手錶，佢性價比非常之高，即係6000幾蚊，有呢個計時自動機芯，有咁型嘅設計，啊仲可以快拆換錶帶添，係咪先？咁都係6000幾蚊。跟住呢一隻咧嚇，話陀錶係咪又有好有味道啊咁樣樣？咁所以我就覺得咁，既然都即係買錶都唔係為咗炒嘅，或者炒唔起嘅話，咁其實咪就係更加應該去翻去買錶根本嘅真諦咯，係啊。咁所以其實咧，老實講啊，對我嚟講咧，又唔係真係好大影響嘅。如果我不斷咁買 Rolex 嘅不鏽鋼運動錶啊，或者我買 PP 嘅 Aquanaut 或者 Nautilus 或者嗰啲咁嘅錶啊，咁啊梗係對我有影響啦。但係其實呢個價上啊落啊，即係正如好似我開頭咁講，咁你買咗樓，咁你都住喺個樓入邊，其實升同跌咧，對你唔係真係咁大影響嘅啫。咁好啊，咁啊唔知大家同唔同意我嘅講法啦？咁都可以喺達人嗰個 channel 啊，嗰個留言啊，都話俾我哋聽你嘅睇法係點樣樣啦。咁好啊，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拜拜。大家好啊！咁啊，依家到我哋呢 part 啦啊！逆市玩咩錶？今日我哋有華哥啦，同 Steven 啦，嚇 OK。咁啊，點去 define 逆市咧？依家係咪逆市咧？大家哇，仲唔係逆市啊？係咩？嚇，應該係 perfect storm 係嘛？唔係一個 shit storm 嚟嘅變咗。係，即係啊！有冇睇新聞啊？少睇。今個禮拜朝頭早都講咗啦，係李克強開個緊急會議，係話大陸個市況係好差，係差成點啊？係去到記唔記得大陸開放改革嗰陣時，1978年啊！你講啊，去翻嗰陣時，咁大鑊係啊，係咁啊！召咗好似成10萬人開一個大會啊！咁啊〜就討論點去救市啊嚇！即係如果唔係咁惡劣，都應該唔會搞咁大壇嘢。就一定係惡劣啦！我哋一早感覺到啦。嗯，係罕有地啊，係公開承認個市係咁差。係。咁大陸最後最近個市係咁差係試過幾時啊？點解08年啊金融風暴？大陸個經濟咪下滑嘅，GDP 咪跌嘅，跌6%。跟住最近幾時再跌 GDP 咧？就係2年前，疫情嗰陣時，連續3個季度跌6.8%。咁但係今個禮拜咧，李克強咧就話，而家情況仲差過嗰陣時。哇！所以就出咗呢個4億7嘅救市嘅方案。4億7萬人民幣嘅救市方案，08年嗰時都係4億啫嘛，記唔記得？唔記得啦，呢啲數字應該你會清楚啲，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係啦。08年嗰時金融風暴嘛，咁大陸咪救市咯，出招咯，咁啊好快一年4萬億，係啊4萬億，4萬億當時係OK。咁當時係救到個市嘅，09年個經濟係反彈嘅。但係今個禮拜李克強講完呢個新聞，好似冇咩反應喎個市。個市係冇反應咯。點解嘅？係啲車仔係要升咗咯，但係因為人冇信心啊。係。因為你要復產復工谷經濟，但係同一時間你要清零，咁點搞咧？都唔係咁容易做到嘅一樣嘢。咁咪點搞啊？係咪先？同埋第二47000億。邊個攞錢出嚟？邊個攞得到？邊個攞錢出嚟？中央攞47000億出嚟啊？定係啲省？定係啲省政府攞出嚟啊？咁都唔知。同埋就係佢話要放錢啊，叫銀行借錢俾人啊。但係好多人冇工做。我叫你借錢啦，你借唔借唔使還。
其實最主要係好多企業依家都面臨倒閉啊，或者係生意大倒退啊，亦都係嗰個消費力啦，超級疲弱啦，啲人都冇乜閒錢去，或者冇心情去買嘢。同埋嗰個失業率好高啊！係，原來大陸咧有個咧係年青人嘅失業率㗎。OK， 有個計算㗎，嗰個失業率係18%啊！哇，18，即係換句話講，100個年青人有18個人冇嘢做。係，仲有樣嘢仲嚇親喎！每年你知唔知大學咧畢業生咧有幾多人啊？幾廿萬咯，1000萬人啊！1000萬。1000萬人嘅概念係咩？香港有人口有幾多？咩大學嚟㗎？唔係即係所有大學啊！香港係700萬人嘅喎，係咯，700零萬啦。咁你失業率已經咁高啊，不停都有新力軍走出嚟同你爭飯食。哇！你已經冇工做啦。好恐怖喎！你越講越恐怖喎。同埋咧，過往呢幾年咧，嗰啲科網公司咧，即係我哋叫啲平台股啊。咁譬如阿里巴巴啊、騰訊嗰啲。佢請咗嗰啲好多後生仔啊，咁嗰啲後生仔全部揾到錢嘅，一年揾幾廿萬，咁佢哋咪唔去買樓咯，買錶咯，買樓買錶啊，總言之，但係而家面臨失業或者唔好彩已經失咗業啦，咁點供樓啊？所以你係靠嗰班人推個經濟，同埋平均收入大陸咧係仲係好低嘅，即係譬如 capital GDP 啊，都係得1萬蚊美金一年。喺個排行榜嗰度全世界排64嘅啫。馬爾代夫仲高過佢。所以你要靠谷內銷咧，你靠嗰啲人咧點搞啊？因為有錢人係一個少數，即係或者大陸有錢嗰啲係1-2%，咁嗰啲人都唔使錢啦。你靠嗰啲中產嗰啲谷內銷，叫佢哋走去借錢，好難咯。係。因為自己嘅飯碗可能都保唔住啦，仲點去借錢咧？好似你話齋，唔通唔使還咩？咁即係綜合所有呢個財經分析員 Stevens 呢個分析咧，咁基本上我哋都可以奠定呢個係一個逆市啦，同埋 heading for recession 咯，應該嚇。同埋唔係淨係大陸個市差，係全球外圍差喎。係。即係講加息、講高通脹，我都講咗好多次啦。係，即係好似即係飯都唔掂而家。係咪？即係所以我講係話唔係 perfect storm 嘅，即係變咗個 shit storm。係，即係眼燈已經熄咗啦。係，入咗一個冰河時期咁。咁你話啲標價點會升啊？又點會係咯？咁唔怪得知啦！依家呢啲。所謂炒標啦，第一就回落啦，回落之餘啦，仲有啲直情係冇人問津啦。咁啲貨依家華哥好似最近都好多我哋啲熟客嚟同我哋講，AAD 開始 call 佢哋咯，或者你同大家講講。即係有客講啦，都 call 佢攞標啦。攞咩標啊？就梗係地通拿金嘅，哇！就唔使炒價。哇！有2間 AD call 佢，咁即係話你話啦，即係平時都唔會有咁嘅情況噶嘛。係，咁所以咁你個客要唔要啊？咁即係佢又唔係等住帶，佢有錢嘅想要嘅時候買唔到。咁你而家即係佢覺得我最中意嘅時候你唔俾我，而家就即係冷靜咗。咁就應該唔要噶啦。我係佢揼佢啊，5% 咯，揼佢10% 咯，金就。所以咧之前好似之前Steven 都講過啦，大家使乜急啫？遲啲可能你可以入去一間撈嘅專門店，直情係買正價買一隻撈，甚至乎有折。咁之前你預計應該都要有一段時間，可能年尾啦，年尾可能話而家發生咗啊，可能真係唔使等到年尾啊，快得好犀利啊，係啊，估計都係話今年年尾啫。係，因為經濟咧，實在咧係有個好大嘅轉變啊，係有個結構性嘅轉變啊，即係我哋叫做 structural change，即係個 fundamental change，即係成個基本
基本係啊，改變咗。係啊，即係你啦 reset 嘅 button， 撳咗個 reset，即係而家 game over 嘅由頭再玩多次。OK， 但成個遊戲唔同咗。係過往呢幾年咧，啲人咧係好容易賺錢炒標。係因為買乜炒乜，其實你白痴都賺到錢嘅。係即係形成呢個社會嘅風氣咧，就係乜嘢都炒。有咩係指標？你哋見到咧係水尾啦，係爆煲啊！就係個 Moonwatch 嗰度，連一隻膠標係唔係限量嘅都炒，即係等於你啲人炒股票，去到佢最高峰就係爆之前咧，就係啲蚊型股咯，就係啲唔炒股票嘅人都走去同你講股票，走埋同你講話買邊隻，淨係噏個號碼。你問佢喂，嗰隻咩公司嚟㗎？佢又乜都唔知，就噏號碼。咁你見到呢啲係個 indicator 係真係爆煲啊！所以我見到 Moonwatch 咁咧，就係即係個先兆啊！就係個先兆啊！即係冇晒理性啊！即係一過往呢幾年咧多熱錢啊！息又低，咁你好容易咧就走去借一嚿錢，走去 corner 咗啲嘢，咁咪走去攞出去炒，甚至乎有啲人咧就覺得工都唔使打。係啊，好多都咁啊，所以形成一個好唔健康嘅社會嘅不勞而獲。係啊，咁所以而家咪爆煲咯。咁但係有啲人好似仲未 realize， 仲未瞓醒咁咯。其實都有好多人都未瞓醒啊！有啲客仲同我講行過有啲二手店，啲撈嘅價錢都仲係喺炒到最巔峰嗰個價標住。唔係個鋪頭當然唔會明碼實價。OK，即係登個牌。係大減價。大減價係。你行埋去咪揼佢咯，係咪先？佢俾你揼唔到，你咪走去 AD 嗰度等咯。係。實會等到㗎。係咪先？你 AD 俾你都揼多係5%啊。係啊，所以大家知道依家咁嘅所謂嘅逆市之中啦，咁啊，我哋頭先都用咗一段篇幅去解釋嘅，依家呢個市係有幾惡劣啦。咁我哋咁依個今期呢個題目咧，就係呢個逆市之中玩咩標咧？咁我哋歸佢哋3大類啦。第一類就係嗰啲所謂炒標啦，第二類就係嗰啲大牌子啦，到第3類先至係嗰啲細牌子或者小眾牌子啦。咁頭先我哋都講咗少少關於炒標回落嘅呢個情況啊。咁其實都有一啲人咧，為咗去托呢個市咧，會同你講幾樣嘢嘅。佢就會同你講：華哥升你又唔買，依家跌你又唔買。咁跌唔知邊個係真係最低啊嘛？點買咧？咁跌緊嘅時候，即係你都仲要等。咁正常，如果唔係跌到你認為嗰個價，咁你都唔會買啦，因為仲係炒價啊嘛。喂，講真，我再講一次，行入 AD 冇折我都唔會買，除非你俾折我。係個情況就差到咁可以。OK， 咁第二個問題，我想問你，你係自用啊嘛？咁依家回落咗，你原本炒到咁高，你都想買㗎啦。你係自用啊嘛，唔緊要㗎，貴少少你都可以買㗎。你自用啊嘛，你又唔係炒。即係等於個客咁啫嘛，佢其實都有啲好簡單嘅。當時點解要買咧？係有需要買啊嘛，因為佢做生意要見客，咁佢要帶隻靚錶，咁而家佢連間公司都冇埋啊，咁而家係冇需要啊嘛，咁買隻靚錶咁即係擺喺度啊！哇，咁大鑊！唔係，其實好簡單啫嘛，我咪等佢落咯，係咪先？我使乜咁急啫？落到幾時啫？唔知係咪先？好，咁最後通常可能佢又會同你講啦，嗱，以前冇貨啊。咁所以你買唔到啊！依家有貨啦，咁你係咪應該買啊？即係以前都冇貨嘢咧，其實都好講嗰個環境、嗰個時間嘅。喺即係個個都講緊呢樣嘢嘅時候，嗰個客就好想擁有呢樣嘢。但係當個話題一轉，咁冇咗嗰種衝動，咁寧願即係激情之後過後係咁嘅。通常買嘢都係。一冷靜咗就另一回事嘅，邊度冇貨啊？講真，咁係出過100萬隻錶一年嘅都話冇貨，你信佢就即係傻仔。唔係最重要咁大量嘅生產，
哇炒到離咗地啊嘛，咁真係當時我哋都講啦。係啊，講咗無數次啊。喂，佢哋唔係話生產量低啊嘛，你過百萬喎，咁你仲要炒幾倍，真係好離譜啊嚇！係，咁啊，我哋或者講第二分類啦。第二分類係啲大牌子啊。咁啊，邊啲大牌子我哋好似Cartier啊、Omega 啊、Franck Muller啊、A-Lange 啊呢啲都屬於依類啦，依類所謂大牌子。咁大牌子又玩唔玩得過咧？喺呢個逆市之中，咁如果有能力嘅，咁都冇問題嘅，玩乜都可以嘅。咁我哋發覺咧，呢啲牌子仲有一個趨勢啊，就係佢哋開始咧，好似係俾少咗折，同埋俾少咗折之餘咧，就同埋好似都開始係嗰個供應都少咗啊！嚇，逐啲嚟咁樣，好似好。之前都講咗啦，因為做得少嘛，啱啊，因為佢驚賣唔晒咩，大佬係咪先？唔係都係正常嘅。咁而家都係真係唔係話一定要大量生產嘅，有啲牌子佢即係個對象唔係一般嘅客啊嘛。咁佢減產，跟住你咪等咯，一樣要排嘅。同埋你減產，你一日阻止啲標流出個水貨市場啊。即係過往啲 AD 賣唔到啲標，咪懟落去水貨市場嗰度。咁啲人去報貼睇完又唔幫襯你，走去買水貨。咁而家咪要控制呢樣嘢咯。其實有啲牌子做緊呢啲嘢㗎。係啊，有啲牌子做得好好，你出去買水貨係揾唔到嘅。咁佢啲價咪硬啲咯，可以。咁即係喺呢個所謂大牌子個領域入邊啦。咁大家如果有心儀嘅牌子，都可以等啦，或者留意啦。咁啊，亦都唔需要超公價去賣嘅。咁啊，因為呢個環境越嚟越惡劣嘅時候咧，可能有啲你以前覺得都應該排唔到、等唔到嘅嘢咧，可能啊好快又會揾你㗎啦。係啦，咁啊到係阿 Steven 又係。總言之，咩牌子都好，一定有折先買。係冇折唔好買。係啊，唔需要俾正價買。好簡單。OK， 咁啊到最後一分類啦，咁當然係啲小眾牌子啦、細牌子啦。咁依度入邊咁都包括好多嘅喎，因為瑞士牌子又有啦，日本牌子又有啦，本地牌子又有啦，大陸牌子又有啦，或者一啲扮世界各地嘅牌子又有啦。咁係啦，咁對依紮嘅小眾牌子，大家又點睇咧？玩唔玩得過咧？喺呢個逆市之中？逆市之中梗係執平貨啦，呢個唔使講啦。即係好難得咁嘅機會啊！有啲小眾牌子嘅，突然間平時唔係有咁嘅節㗎嘛。好似呢個。你可以喺而家咁嘅惡劣環境，低過半價喎，係啊。平時嘅入貨價。係。咁啊，真係好超值嘅。係啦，好似呢隻咁，我尋日啱啱先出片啊嘛，咁都唔夠半日啦，應該都阿華哥有幾多個落咗訂啊？要幾十個啦，幾快，因為咧嗱，依個價依副機芯同埋依個樣依個牌子講緊5000蚊，你真係好嘅環境嗰時候，貨嘅係即係你只不過平時嗰個價錢吸引唔到佢啊嘛。咁你而家有個咁嘅超筍價。咁客有質素假嘅，係即係你話呢啲係咩都冇用㗎。個客買家係最係啊，最可以反映係啦。你係靚嘢，假唔到係啦，係啊，咁佢哋唔係個個都係唔識嘢㗎嘛，係啊。即係其實真係冇理由超公價買一樣嘢，真係傻咯，真係。係啦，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譬如蝦仔呢啲牌子啦，亦都係好多人開始玩，咁亦都越嚟越多人玩啊。咁其實咧玩呢啲小眾牌子，仲有一個好處就係咧，有一大班人陪你玩。咁因為依家仲有個平台啦，譬如 Facebook 又好、YouTube 又好或者係 Instagram 又好，咁有個平台俾大家聚埋一齊吹水。咁同埋亦有一間鋪頭有實體店俾大家去聚。咁其實成件事就好開心嘅，同埋
用嘅錢亦都唔係話好多啦。咁其實不過玩呢啲小眾牌子咧，我哋最近都聽到一啲標迷啦，同我哋講翻一個情況嘅。咁想你哋睇下有啲咩意見俾啲標迷啦。就有啲標迷就話：哇，近排我老婆炸型喎，點解近排買多咁多標嘅？咁同埋都唔係佢哋識嘅。咁你哋會點應對呢啲咁嘅問題咧？咁唔好俾你老婆知你買標得咯。即係靜靜雞好似 Y Watch 咁啊！唔係個標盒唔好要咯。係啊，隻標咁細隻，其實都可以收埋啊。真係講唔好俾你哋知。唔係小眾牌子真係好抵玩嘅，即係好似我當時見到啲蝦仔，有啲真係好超值嘅。咁係，即係好似而家我哋見到隻呢隻伊波魯一樣啫嘛。係，當你嗰個價位係去到咁嘅時候，你計到條數嘅，真係平時就算你咩牌子都唔會有呢啲價嘅。係，單係啲副機芯係啊，都已經3000幾蚊啦。巴菲特咧有個金句啊，就類似係咁啊，佢話 ：The price is what you pay, value is what you get。即係價錢就係你攞出嚟買呢隻錶嘅。不過 value 就係去價值係啦，價值就係你所得到嘅嘢。係啊，即係你5000蚊買呢隻錶，你付出係5000蚊，但係你攞翻嚟個價值係超過5000蚊。你睇下嗰個打磨做到幾靚嚇，就係咁咯，咁簡單咯。但係如果調翻轉頭，超公價買隻咁嘅錶，咁即係調翻轉嚟講咯。咁你咪覺得戇居咯？係。同埋我有一樣嘢咧，就同嗰啲朋友講啦。咁其實如果你買呢啲小眾牌子，就算你買好多，你都只係當一個嗜好啦。咁亦都係量力而為啦。自己能力範圍入邊去買咯，就唔係叫你自己開飯都冇錢啦，都去玩咁就唔鼓勵咁嘅。有多餘嘅錢先至因應自己嘅能力去玩啦。咁當為一個嗜好，即係一樣啫嘛。如果你老婆同你講你一隻手你戴得幾多隻錶，你亦都可以問佢：你一隻手攞得幾多個手袋啊？即係咁真係唔好同佢咁講啦。錶迷始終都要買錶嘅，就算逆市都要娛樂下啊嘛。咁呢啲咪一個好好嘅選擇咯。唔係你最緊要唔好買太貴咯，有平玩咯嚇。係啦，咁最緊要都係要買翻一啲有值㗎啦。咁幾樣嘢我哋之前好似啲影片都有同大家講啦。譬如雷文威呢啲啦，佢經歷過3代，係有真正嘅歷史同埋做過啲咩錶，喺呢幾十年大家睇翻，亦都睇到嘅一直以來做嘅錶嘅口碑同埋個銷售 ，OK 呢啲。咁伊波魯更加唔使講啦，一隻好老嘅牌子，亦都經歷過好長嘅一段時間，做過好多錶。咁如果你話日本錶嚟講，咁精工、星辰、卡西歐呢啲大家都識㗎啦，咁有本地牌子嘅話，你就要自己睇翻啦，背後真正喺邊度做，或者係個質素幾多。咁就算唔係喺瑞士做，喺邊度做都冇所謂嘅。個價錢係咪合理咯？係啦，個質素咯。咁個質素，咁有時咧有啲朋友問我呢隻某某牌子抵唔抵啊？因為咁就睇你自己咯。你自己如果你要去開始玩呢啲錶，分分鐘你就即係你就 miss 咗其他可能更有質素嘅錶啦嚇。咁關於呢啲我哋可能遲啲再深入啲去講咯嚇。總之有價有市啦。係啊，你俾出嚟嘅錢，你攞翻嚟嗰個得到啲咩？即係要有個 balance 咯。係啊。咁亦都要因應你自己個心態啦，自己個嗰個觀點自己個諗法啦嚇。有時我哋都
講唔到咁多啊嚇，即係每人係啊，每人都有自己嘅喜好啦。咁如果你夾硬都係要中意某啲嘢，咁我哋都冇辦法啦。即係再炒價，再講炒價，就喺現階段應該好離地㗎啦。係超離地啊！好啦，咁今日我哋3個嘅分享就到呢度啦。話逆市玩咩錶，我哋都同大家分析咗唔同種類嘅錶啦嚇，應該用咩心態去玩嘅。咁希望大家喺呢個逆市中亦都可以開心咁玩你啲錶啦。OK， 咁呢集就講到呢度，多謝華哥同Stephen。Thank you， 拜拜。大家好，呢度係Silly 講錶世界啦嚇，大家食飽未啊嚇？咁好唔好啊？咁今日咧我就今日的我咧就打倒昨日的我啊，好唔好啊？咁喂，大佬你昨日嘅你講嗰啲又叫人炒錶又成昨日我咪之後讓報價咯，好唔好啊？咁你今日嘅我又點咧？做咗今日我咪叫人買啲積木咯，好唔好啊？哦，你今日嘅我唔係話你唔係喜歡3個牌子咩？昨日嘅我好唔好啊？就喜歡3個牌子，今日嘅我就喜歡積木啊，好唔好啊？咁人哋梗係要與時並進噶啦嚇。今日呢個積木可以獨一無二，好嘛？獨一無二嘅積木，咁唔係所有人都買得起，所有人都好似我咁，好嘛？贏得起嘅贏得起。我買錶依家好嘛？就唔係睇佢升啊跌嘅，好嘛？哦，明白明白。咩嚟嘅呢隻嘢？積木咯，好嘛？你未見過積木咩？哦，喂，幾多錢啊？嗱，依個你係陳大文啊？我係陳大文。哦，陳大文，咁既然你係我 fans 啊，好嘛？咁我就計你平啲啊，50萬。50萬？係啊。OK 喎。你識貨啊，好嘛？我之前見到嘅積木150萬，咁我覺得玩唔起，太貴。哇！咁我哋呢啲積木 OK 喎。我哋呢啲咧最緊要型最緊要型。最緊要型，好嘛？咁蝕錢嘅喎。我哋玩錶就唔計去蝕賺錢嘅，因為咧我哋有的係錢啊，有的係錢，好唔好啊？咁最緊要自己玩得開心，咁最緊要冇人識啊，冇人識啊最好啊，好唔好啊？咁50萬啦，要唔要？呢啲改錶改做積木嘅預咗啦，唔拎上行又係我哋啲唔識嘢先至。嗱，好嘛？好唔好啊？咁有啲我知道近期咧就好多人插我啦，關於個積木錶咁啊，咁唔需要同啲小朋友去計較嘅，好唔好啊？咁嗰啲人咧就佢哋買啲錶咧都好難買噶，咁由佢啦，咁佢哋想黐我啲名氣去做佢啲生意，嘩眾取寵啊，好唔好啊？咁唔使理佢哋嘅，唔使理。慳啲啦，我哋做賣錶平就得㗎啦，特價。係。喂，使咩你要黐你咁兇啫？我啲就貴就得啦，好唔好啊？阿 Siri 啊，我想問咧，你邊個啊？你明星嚟㗎？喂，我好型㗎，好唔好啊？唔係，我知你好型，你個樣好型。係啊。你做過邊套戲啊？定係歌星啊？我有好多 fans 啊，好唔好啊？我有成2萬個 fans 啊，好唔好啊？哦，咁 OK。咁你單係睇我嘅留言支持我啲 fans 好唔好啊？都知道我係堅㗎啦。你睇好似有依位M1 Watch Channel 話我好有實力以我為榜樣以我為奮鬥目標啊，好唔好啊？咁你哋啲識咩啊？係唔通我同啲小朋友計較咩？係嘛？喂，你呢隻積木錶係咪一定掂先？一定掂50萬買唔買啊 ？OK， 唔買我話俾第二個買啊！得係，俾錢，好。俾錢。可能病赤，有冇搞錯啊？你當我係咩啊？開張病赤俾我。其實我係外國人嚟㗎，信得過㗎，我 John Smith 其實。喂，呢張赤係要俾我㗎，我唔係叫 John Smith 啊！你可唔可以改一改啊？陳大文，你真係當我 Lulu 咁啊！你真係我假地都識好多大錶行啊！我喺呢個香港都假地開公司做生意啊，好唔好啊？咁你唔好當我
Lulu 先得㗎，好唔好啊？呢個陳大文，知你勁揾到錢，係咁啊！嗱，最近啊，我又幫啲人啊賣標啊攞啲標出去賣啊，咁啊好唔好啊？咁啊我都唔係志在賺錢啦，佢俾咗幾多錢嚟俾我就幾多錢喎。啊越講越來嚟跟啊，好唔好啊？咁啊就依家就算二手我都做埋㗎，好唔好啊？咁啊就大家喂咁啊喂我呢個都係短拍嘅，好唔好啊？咁我隨口噏嘅，好唔好啊？咁啊你哋係啦。放我一馬啦！依家係係好人有好報，你即係做善事做得咁多，就抵你發嘅。係啦，咁啊，因為你知啦，依家嗰啲三大牌子啊，咁之前我都係咁宣傳㗎，不過依家冧晒，咁你叫我講好唔好啊？講我講唔到啦嘛，好唔好啊？咁你咪講咗咯，今日嘅我咪打到咗人。係咯，所以你哋就喺個雞蛋入邊挑咩骨頭啦，好唔好啊？即係你以前講嘅嘢。唔算數咯，係咯，即係今日講嘅嘢，你都吹我唔漲㗎，係咪啊？好嘛？吹你唔漲咯。喂，唔好拗，唔好拗。嗱，嗰日見到你咧，為賣。你見到我？唔係，即係我睇呢條片，你賣二手錶喎。我賣二手錶有咩問題咧？好嘛？咁我之前我Grand Cycle。Grand Cycle 咩嚟㗎？Grand Cycle 你都唔識？你有冇讀過書㗎？你係咪講 Grand Cycle 啊？Grand Cycle 啊？嚇！你仲係專家 ？Grand Cycle 有咩問題 ？Cycle 係癲佬喎，係咩？精工啊！我一直都係咁講 Grand Cycle，我冇人同我講我係講癲佬喎。唉，你啊，真係專家。唉，你個陳大文真係專喺度玩我嘅，好唔好啊？咁啊，好啦，咁啊，今日最緊要我有 fans 嚇，因為就算我做得幾唔好，我都有一班 fans，你都係吹我唔漲嘅，好唔好啊？咁啊，大家學嘢啦嚇，咁啊。玩錶最緊要食有實力有食力咁河井不犯井水叫嗰啲小朋友唔好再嚟搞我啦咁我 B 唔係我思利哥真係我食開呢啲魚子醬配法國菜嘅，咁啊層次分明嘅，梗係唔會同啲你哋啲咁 cheap 啲牌子同你哋一般見識啦好唔好啊？咁啊多謝大家繼續支持我。呢張 bank check， 精目標好揾第二個 target 一個真正落搭嘅水魚記得聯絡我 PM 我 OK， 呢集就講到呢度啦。Siri 講錶世界，好，拜拜。拜拜。